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林。咁今日咧，我就要嚟開箱一隻滑鼠，佢就係 Bloody A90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以一個疊橋玩家嘅身份嚟介紹一下呢隻滑鼠啦。咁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助你對 Bloody A90有多啲嘅認知啦。咁一定有人會問啦，Bloody A90同 AL90有啲乜嘢差別呢？佢哋嘅差別就係佢哋嘅重量係可以，一個重量係可以自己平均，一個唔可以平均啦。即係可以自己調，一個唔可以調，係咯，就係咁啫嘛。其他嗰啲都差唔多。咁我哋開始啦嚇。咁呢隻滑鼠咧，佢可以 drag click 嘅嗰個空間好細，得咁多，即係呢度到呢度嘅位可以 drag，係可以 drag 得順咯，可以話。而且佢真係好喇大聲，但係個 CPS 都算穩定，CPS 都唔錯啦，CPS 都唔錯，哇，40幾 OK 嘅，快都 OK 嘅。咁呢隻滑鼠咧可以做好多唔同嘅疊橋方式啦，咁即係例如 God Bridge、Telly Bridge 同埋 Moonwalk 速疊嘅嗰啲都得嘅。但係咧，佢有一樣嘢，就係咧佢嘅斜鍵，斜鍵嘅呢啲位咧，擺放得唔係幾好。即係咧有陣時咧，我哋可能平時我哋撳開呢度啊嘛，呢啲位啦，好難突然間撳。好難突然間，即係除非你係玩開 Bloody 嘅滑鼠啦，但係基本上我哋係玩開 Glorious 同埋 Rocket 嘅滑鼠，我哋就唔會好常用到呢啲，即係好難撳到，即係佢唔難撳嘅，但係咧佢就又淺又高，但係如果係滾輪派嘅玩家咧，我 OK 嘅。同埋佢嘅 butterfly 極度之舒服啦，即係好舒服，極度舒服。即係可能你平時可能係 butterfly 嘅玩家嘅話，我會比較推薦你用呢隻咯。佢呢隻攞嚟 PVP OK 嘅，唔錯，CPS 都唔錯啦。CPS 都係唔錯咁咯 ，Telly 都 OK，Telly 都 OK， 而且佢 God Bridge 佢比較適合 God Bridge， 即係因為咧佢係人體工學啊嘛，人體工學咁樣握上去咧會比較好啲，比較舒服啲。咁所以咁樣，而且 CPS 都幾高嘅。而且佢本來 CPS 就已經好高，所以都 OK。CPS 都唔錯。咁我哋轉去 source 嗰一度都 OK 嘅。我自己覺得啦，佢呢隻 God Bridge 可以買。sorry。然後呢度咁樣瞄一瞄，咁樣 Bridge 呢啲 OK， 即係呢啲，即係但係你可能一樣咧，佢係143 gram 嘅，都算，即係可能對於我嚟講 OK 嘅。但係如果可能對於一啲玩開輕嘅滑鼠嚟講，你嘅人嚟講嘅話咧，可能就冇咁好，咁就冇咁好。係咯，而且佢原本嘅嗰個防滑塗層咧，
太鮮啦，即係防滑呢啲位啊，防滑嘅呢啲位咧，好難着，幾乎係着唔到，所以一定要貼上膠帶先至，膠紙先至會着得比較順。係咯，或者其實你咁樣你都得嘅，因為佢夠重，你咁樣係咯，反正可能比較咁 short 唔怪之得啦。你咁樣 butterfly 都得嘅，因為佢 butterfly 都好舒服，所以都得嘅。OK，唔錯嘅，即係如果你係 PVP 玩家，我會比較適合咯，比較適合 PVP 咯。但係呢一隻我唔建議攞嚟疊橋，因為呢隻疊橋都唔係幾好，唔係幾好用。但係可能玩 Bed Wars 會意外咁好適合咯，係咯，會適合好多。個 bridge 係好咯，咁睇嚟應該個 bridge 唔到，因為佢呢個我已經黐咗膠帶啦，係我已經黐咗啲膠紙喺度，你就可以見到有層膠啲，但係唔知道係咪某啲原因，我唔知道點解唔得。係咯，個 CPS 突然間變低咁多，可能要捉翻啲 timing 咯。係咯，又或者可能我第一次用呢啲滑鼠，所以唔太適應。不過都得嘅，都差唔多。佢哋嘅 CPS 都係好高嘅，CPS 好高。OK，咁我嘅推介就係、比較推介俾 PVP 嘅玩家，即係例如 Bed Wars、Skywars 嘅嗰啲，唔推薦俾疊橋嘅玩家，因為呢隻疊橋可能唔係咁順咯，而且都比較重，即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冇乜問題，CPS 都唔錯。OK，咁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